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蝦球豆苗。今日同大家煮一個好簡單嘅餸喎。嗱，我哋嘅材料呢，就係有2紮嘅豆苗、15隻嘅中蝦，有薑粒、蒜蓉同埋蒜片嘅。嗱，首先我哋呢嚟處理下啲豆苗。啲豆苗呢，嗱，我哋咁樣喺個切咗呢下邊嘅根啊，同埋啲豆豆。嗱，呢一啲豆苗呢，佢都好乾淨下噶，但係乾淨我哋都要洗嘅喎。我哋呢用啲清水啦，洗佢呢3次咁上下啦，然後呢就擎乾水佢。蝦，咁我買翻嚟呢，我都剪咗佢嗰個頭啦、腳啦，同埋尾嗰個蝦腸。咁我喺中間呢就剪開咗佢，咁就攞咗佢嗰條黑色嘅腸洗乾淨。咁然後呢，我就切咗佢個蝦頭啦，同埋剝咗佢啲蝦殼。然後我哋喺中間呢度呢，嗱，咁樣剪開佢，咁呢嗰隻蝦呢就會好似隻蝴蝶咁噶啦，幾靚。好啦，我哋整好咗啲蝦之後呢，我哋喺蝦上面呢就係加少少嘅鹽，醃一醃佢，咁嗰啲蝦呢就會有彈性噶啦，我哋唔使再加其他嘢噶啦。材料準備好，我哋可以開始煮啦。我哋燒紅隻鑊呢，就落啲橄欖油，跟住我哋放啲薑粒落去，爆香佢。跟住呢，就放蒜蓉啦。嗱，因為豆苗呢就好快呢就可以煮好噶啦，咁我哋預先呢可以將啲少少嘅鹽呢就放咗落個底度先，然後呢就即刻放個豆苗呢就落去，嗱，好快手咁樣炒佢。咁你呢就係聞到嗰啲蒜香味啊，咁你又見到呢嗰啲豆苗呢開始腍啦，咁我哋呢就可以拎起佢噶啦。因為豆苗炒得呢太耐呢就會韌噶啦。跟住呢我哋用翻同一隻鑊啦，今次落多少少嘅橄欖油，然後呢就爆香我哋嘅蒜片，爆到呢嗰啲蒜片呢咁樣金黃色咁就啱噶啦。咁呢啲蒜片啊，好好食噶。跟住呢，我哋呢就放我哋啲蝦落去，爆佢，爆到佢一熟呢，佢就會變咗橙紅色。咁呢攣埋呢，好似個波咁嘅喎。跟住我哋就可以放啲味淋啊，好香噴噴啊！哇，啲蒜蓉同埋啲蝦個味呢，真係冇得彈啊！咁樣煮法呢，佢嗰啲蝦呢好彈口噶。最後呢，我哋加咗啲蒜片啦，同埋呢放1匙羹嘅頭先爆蝦嘅油上面。咁快手又咁好味嘅餸，大家都多啲嚟煮啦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